咗落去啦。銀仔揸住手，哎，幾多錢？你嗰隻手遮住咗啫嘛。銀仔，冇博股，唉，用眼睇好啦。呢個我唔知啊，呢嚿佢夾住咗喺呢度。將另外一隻手夾住喺呢度啊。或者銀仔放我右手度，佢點解跌我左手度嘅？銀仔會，銀仔點解會跌我左手度嘅？你放手咪跌落去唔咯。係，銀仔點解右手跌落左手度嘅？我放手。點解啊？我唔明你講乜啊？點解我放開左手？我知地心吸力。冇錯啦。呢個銀仔好奇怪啊，係冇地心吸力㗎。幾多錢先？你彈唔到上去啊？放棄吧啦。唔得，太明顯啦。我都係覺得佢嗰次喺學校表演好勁啊，扭波波，因為我覺得好危險啊。咩啊？好難吹啊！你知唔知？